严崇天 Douglas 同黎纪君 Christy 合作主持嘅香港开电视节目《够钟食晏》，介绍本地食午餐好去处。一日佢哋又嚟到一间自助餐厅拍摄，被问到屋企人睇完节目出街之后有咩感觉 ，Douglas 就话自己喺节目中有环节输咗俾 Christy 之后，屋企有位小粉丝戥佢唔抵啊！最好笑呢，因為其實有一 part 呢係我同 Christy 兩個鬥擺盤嘛，日本嘢食。咁跟住呢，我外甥啦幾歲嘅啫嘛，睇完之後呢，跟住話返俾我聽，佢話舅父啊，點解你輸咗嘅？我唔想你輸俾 Christy 姐姐。佢問我點解，佢唔係佢想我贏，佢淨係想我贏。唔係唔緊要啊，醫生啦，如果你有睇呢個訪問呢，我哋以後呢我唔會再恰阿天哥哥㗎啦。以後我哋冇比賽㗎啦 ,ok。我哋一齊學嘢。係啦，一齊學嘢。我睇嗰陣時其實我好緊張，因為第一集拍的時候我和阿天是未是很熟的，是第一次，所以其實我是真的有少少死了，不知道我有沒有講錯話，或者我們兩個尷尬，喂，但剪出來 OK 的，很多藝人都喜歡上飲食節目，不知道兩位何時會邀請嘉賓上來一起覓食呢？之前呢其實有些朋友就說我們很自私食，因為限聚令未過，接下來其實初七已經放寬了嘛，我覺得我們都是時候要請嘉賓了。是啊，你有沒有想定人選啊？阿卡是第一個了，因為我剛剛幫他慶祝完生日，他沒理由不做嘉賓的，同埋佢有地獄食神啊，唔係地獄廚神之稱，哦、即係佢煮嘢食都係如果你係十分，我諗佢都有五分嘅，係啦。咁我好想知道究竟喺佢五分當中，佢點樣令到我係食得開心啲咧、嗯？我一定要邀請佢咯。你咧，你想請咩朋友？我就會最想請梁諾言嘅，因為其實開呢一個節目嘅時候咧、，Ines 係第一個 send 俾我，喂，我有冇得上啊？呢個節目，我話報名、啊，咦，你真係好似有嘅喎，其實，哇，好似係會請嘉賓，咁、哦、佢都好期待嘅。Douglas 又话想揾埋邵音音做嘉宾，有前辈教路，相信节目会有更多元化嘅内容。